嚟到屬雞嘅運程咯喎，我知道我哋嘅導演咧係屬雞嘅，咁所以咧我特登上 ChatGPT 度 check 佢個運程啦，好似都唔錯㗎喎，係咪真㗎，師傅？你 check 到佢有啲乜嘢係唔錯㗎？佢話桃花運唔錯咯。咁我而家就要講解下咧屬雞嘅朋友咧嚟緊嚟年2026年嘅運程係點喎？屬雞嘅朋友咧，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都去拜下太歲啦，因為佢都係破太歲。通常頭先學咗少少㗎啦，係嘛？太歲都一犯親太歲，得個分數都唔會特別高㗎嘛，係咪？咁屬雞嘅朋友咧，其實咧整年裏邊咧，佢個分數咧都偏我哋叫合格上少少，68分啦。最主要就係咧，其實屬雞咧本身佢係屬金嘅，咁咧金即係你知道啦，火同金之間都會有相破噶嘛，你攞啲金去燒下都係會溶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嚟到咧就會形成一個叫做咧金火相戰嘅格局噶，係啦，喺紫微斗數仲要多咗咧2粒星咧，都係關於啲口舌是非嘅，係啦，就係嗰個勾當個勾神啦，同埋嗰個叫做貫索呢2粒星啦，咁所以咧屬雞朋友咧喺嚟年咧佢個2026咧就好容易會有口舌是非啊，同埋咧自己講嘢咧都好似開口及着你都會得罪人嘅，係即係做嘢唔好講嘢，係啦，咁所以乖乖地做嘢，所以咪就係成日師承 ChatGPT 啦，師承呢個DeepSeek 啦，咁佢裏邊咧就可能只係揾一啲嘅大數據啦，咁佢可能會混合唔係今年啊或者係明年啊嘅嘢嘅，好似我哋啲師傅先會識得嚟緊，即係佢哋個屬性係個五行屬乜嘢啊，我哋會將紫微斗數啲星位擺落去咧，佢先夠準嘅。事業上面人際關係裏邊會比較複雜啦，咁咧成日都會好容易咧做完之後咧躺着也中槍啊，係啦，咁亦都好容易俾人哋背。